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Kimi。咁今集咧就講下，如果我哋揾一間屋嘅時候，要注意啲乜嘢地方。咁我之前有一集咧，其實就講咗八卦裏邊嗰啲基本方位啦。咁今集就主要就講翻外邊巒頭見到嘅一啲煞。揾屋嘅時候咧，即係主要都係講健康啦，就唔好揾一啲好影響自己健康嘅屋啊。咁大家都知地盤其實好大殺氣啦，咁但係地盤都有分好多款嘅，咁有啲咧就係只係一個爛地掘緊個地，或者佢即係起一啲好矮層嘅一啲建築物，即係好似可能啲政府合署啊咁樣嗰啲，或者係可能佢起緊一個公園咁樣啦，咁佢唔會好高嘅，咁呢啲地盤咧唔係咁高嗰啲咧，佢好少用到啲天秤就冇咁驚啦。咁起樓就比較驚啲，因為首先佢可能會打樁啦，咁然之後又會有啲天秤啦，因為要吊啲嘢上去噶嘛。咁咧呢啲就係大型嘅煞氣嚟嘅，咁所以呢啲咧就係尤其是你要睇翻嗰個遠近嘅情況。如果佢好遠嘅都還好少少，但係咧如果近咧近，其實即係可能講緊幾條街內啦，咁其實佢都叫近嘅。咁呢啲地盤咧。呢啲天秤啦，呢啲咁嘅打樁啦，呢啲掘泥頭啊、基因等等啦，都係好大嘅煞嚟噶。健康唔好話好容易整親啦、跌親啦、亂針啦、做手術啦、cancer 啦，咁等等呢啲嘅病啦。咁其次有一啲唔係地盤噶嘛，地盤都係好勁，但係佢係短暫嘅。但係有一啲咧，佢就係長期性嘅，雖然冇咁勁，但係你因為不停都存在啊嘛，嗰個煞，咁你住得耐嘅話，就會慢慢出嚟嘅呢啲問題。譬如電塔咁樣啦，即係譬如出邊望到一個好近嘅一個電塔，咁呢啲咪煞咯。或者你見到一啲好大嘅圓頂嘅建築物啊。即係唔好叫佢圓形，樣冇煞啦，因為圓係屬金，金屬嘅嘢咧都係鋼鐵，佢係一個唔覺眼嘅一個煞嚟嘅。咁因為我見過都有啲客去曾經住嗰間屋隔離，就係類似啲體育館定係唔知乜嘢咁樣嘅。咁咧佢個頂就係有個圓形咁樣嘅頂啦。咁咧入咗去住咗唔知半年度就已經係有問題㗎啦。咁仲有天斬煞啦，即係兩棟樓之間有條罅嗰啲。咁咧因為呢啲咧。又係你唔係好覺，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煞嚟嘅。咁但係呢個煞你要睇實際情況啦。條罅好窄嗰啲其實係好勁啊，同埋你後邊有冇建築物咯？如果嗰條罅嘅後邊其實有嘢遮擋嘅咧，就唔驚。但係如果後邊冇嘢遮擋嘅話，然後又見到太陽嗰啲咧，就係最勁嘅。咁然後望出去有好大隻角煞咁樣啦，如果又好近，即係一條街咁樣嗰啲咧，就係好近噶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唔會整死你嘅，但係咧呢啲煞咧，你會長期周身痛啊。如果你瞓覺嘅時候嗰個頭比較明顯斬到你，咁你咪個頭長期頭痛啦。如果你斬到個腰，咪長期腰痛啦，腳啊腳痛啦。咁如果你係觀景，咁梗係望到海啊，見到河啊、開陽啊、遠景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好嘅。泳池咧都叫望到水嘛，咁水為財都好嘅。咁望海都有一個問題㗎，即係唔好諗住，一望海係一定正嘅㗎啦。但係咧，你望海都唔可以太近嘅，其實。你有啲海咧，真係喺個海邊起㗎嘛，有啲樓。咁你望出去咧，成個海景嗰啲咧，其實咧對情緒有啲影響嘅。其次咧，財運嘅話，咁你個大門，如果你一打開個大門，然之後就係嗰個窗，然之後個窗出邊就好大個海嗰啲，即係入嚟個財就衝晒出去咯。所以嗰啲都係漏財嘅。咁但係冇所謂嘅，我覺得你呢啲都係漏財啫。咁你揾得嚟使得去咪得咯。即係總之就係主要就係健康，唔好咁大煞咯。其實樂園景係最安全嘅，你樂園望下花啊草啊咁樣，其實就比較穩穩陣陣啦。再其次一啲就唔講啦，咁你咁樣咁多都唔住得嘅話，就唔使搬噶啦嘛。即係講緊呢啲係基本大型，我哋盡量唔揀嗰啲啦。咁有啲少少嘅就唔好理佢啦。咁如果屋裏邊咯，咁你譬如睇間屋裏邊有啲咩要注意咧？即係廚房，我覺得真係成日講噶啦，唔好開放式啦。咁依家太多屋都係開放式啦，咁所以咧，開放式其實都係影響兩樣嘢，都係財同埋感情。即係你一間屋乜都唔開落，間乜都唔對個位嘅時候，講緊個廚房其實就係你揾食嘅地方，亦都係代表錢嘅地方啦，聚財嘅地方嚟噶嘛。你 open 咗嘅話，即係話你好容易漏財啦。咁如果你個爐頭望到大門嘅話咧，就會好容易沖晒出去啦啲錢。其次就係你個感情，咁你個廚房通常象徵住女主人嘅。開放式嘅話咧，個
火咪會衝我出去個廳咯，即係變咗個女主人咧，好容易揾交嗌，即係唔好話邊個撩事鬥非啦，總之就係好容易有摩擦啦，仲容易嗌交嘅。舊式嗰啲屋係最好嘅，有緊處係最好嘅。所以依家新式嘅屋其實好多時都不利感情同不利財嘅，就算你係開放式都好啦，即係你睇下可唔可以遮遮擋擋咯，即係加個簾啊，或者你圍住嗰啲比較活動式嘅，可以開開閂閂嗰啲玻璃門啊，咁樣都好過冇嘅。仲有就係瞓覺嗰個房咧，嗰埲牆就唔好黐住廁所咯。因為你個頭頂，即係可能你已經隔咗埲牆都好啦，其實你一黐廁所咧，都一定係影響健康㗎。咁所以又唔可以黐住嘅，即係你唔好理個廁所向邊個方向，總之你黐住啦，黐住就已經唔得噶啦。啊，咁呢啲就係一啲好基本嘅注意嘅地方啦。就算唔識風水，你都可以自己去避免嘅一啲煞咯。咁當然佢裏邊嘅屋啊，仲會有啲病位啊之類，咁最好都係亦都唔好瞓到咯。不過呢啲就係後話啦，先揀咗基本嘅格局先咯。咁後邊嘅就再慢慢執啦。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揾樓啦。咁今集係咁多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